Hello，大家好，我係沙華，而家係北京時間7月29號嘅下午5點半左右啦。咁聽晚凌晨2點呢，就會有一個 FOMC 嘅會議，以及係2點半嘅 Watch 嘅發言。咁今日我哋講下兩個幣種，一個係比特幣，一個係以太坊。比特幣嘅話，我哋睇下呢個4小時級別。事實上，尋晚嘅一個走勢係比較惡心嘅。亦都係我哋所講嘅，一直開玩笑講嘅原生家庭嘅不幸啊。比如話，我哋可以先從大結構上面講呢，佢係一個紅旗。紅旗嘅意思即係話喺一個下跌趨勢入邊，佢有一個線性通道嘅反彈，即係話喺呢一個上升通道呢，係一個下跌中繼嚟嘅。而牛期呢，即係喺一個牛市入邊上漲趨勢入邊嘅一個下跌通道。咁喺熊市入邊呢個紅旗呢，我哋係要逢高做空嘅。當然啦，你喺底部嘅嗰個通道下沿呢啲位去做一個短嘅多單，其實係你睇下係 OK 嘅。只不過而家呢個位置，我認為佢已經係第3、第4次咁樣去挑戰呢個支撐呢，就唔係好樂觀。咁其實喺圖形學嘅對稱結構上面講呢，佢呢度係好對稱嘅，因為你睇下呢個紅旗，佢其實喺呢啲位置呢都係受阻嘅。但係去到呢一次，即係話喺7月21號、22號嘅嗰一期呢，佢係有一個假突破。咁對應嘅呢一個7月28號，即係尋晚呢，就有一個假跌破，係一個比較對稱嘅結構。咁後邊點樣走呢？我認為係保持一個逢高做空嘅策略。當然你嘅風險一定要控制好，倉位一定要做好管理。因為做空呢件事，事實上佢係一個賺錢好快嘅交易手段，係一個你可以認為佢風險肯定係比較大嘅，因為做多比較無腦啊嘛。你就算用1倍槓桿都好，你用現貨咁樣，你係幾乎係唔會好難爆倉嘅。但係做空呢，佢就天然有一個不對稱嘅收益同埋風險嘅，就在於佢係可以無論你有幾多錢都有可能會爆倉嘅。所以做空倉位一定要相對嚟講要比做多嘅時候更加細同埋更加謹慎。好啦，如果係我嘅話呢，我而家目前嘅計劃就係喺呢一段我已經事實上已經見咗30%到40%嘅倉位啦。然之後呢，我係計劃喺呢啲位置加倉，呢3個位要重點去觀察一下。我嚟解釋一下。首先呢，其實喺呢一個63987呢個位置呢，就肯定要揈一槍入去噶啦。至於點解，就係佢其實係一個喺之前呢係一段比較強嘅一個壓制嚟嘅，係一個喺呢個位落嚟嘅個下跌嘅 VWAP 可以睇到一直壓制住，所以你可以理解成喺呢一個位置5月份買入嘅人呢，全部人都俾佢套住咗啊嘛。咁嗰啲越跌越加倉嘅人，事實上你呢一個位置係佢哋嘅平均持倉嘅成本，因為 VWAP 佢就係成交量加權嘅均價，所以佢係一個多空均衡嘅一個位置咯。你咁樣理解？如果你要有一個比較強嘅上漲趨勢形成嘅話，你必須要將呢啲套路盤全部食晒佢。即係話你要喺呢啲位度打一個強勢嘅放量突破，咁樣你先有後邊繼續上嘅可能性。唔係嘅話，你冇咁多錢，咁你擺乜撚嘢啊？係咪？咁比如話呢啲位呢，咁呢啲位都係一個下跌嘅 VWAP， 原理都係一樣嘅。所以我認為可以喺65540同埋66712啊，同埋67248呢啲位去加倉。當然啦，如果係放量突破67248，即係喺呢一個前高嘅位呢，呢個位俾人突破咗，就要止損，考慮反手做多啦。而我覺得今晚嘅劇本好可能係點呢？好可能係一個極端啲嚟講，會再對呢個67248做一個假突破，比如話
換隻顏色先。比如話佢可以喺呢一個位咁樣上，然後再上，好可能會行呢條路徑，比較極端嘅路徑，所以我哋要將個位置放喺67248呢個位置。佢係因為今晚嘅 Walsh 嘅發言同埋呢個決議係一個可以講近期嚟講係最大影響力嘅宏觀方面嘅消息面嘅影響。佢有兩個可能性啊嘛。第一個就係按兵不動，概率係66個 percent。第二個就係加息25個 BP， 概率係30幾個 percent。喺呢一種情況之下呢，係冇降息嘅可能性嘅。咁冇降息嘅可能性，我喺度諗緊一個好基本嘅邏輯，就係如果你呢個 Bitcoin 佢事實上係好睇流動性啊嘛，流動性咁你無非就係利率啊同埋你嗰個擴表同埋縮表嘅問題啫。咁而家係冇可能擴。咁利率嘅決議既然係只有降息，唔係降息係冇可能嘅。咁即係加息或者唔加息嘅可能，只可以講佢都唔係一個好消息。而9月份如果佢7月即係咁樣講啦，7月份佢唔加息啦，佢按兵不動啦，大家吹下氣，咁你可以反彈一下。但係你依然要計價嘅就係9月份佢要加息嘅，因為其實而家年內加息2次左右咯，係一個市場壓住嘅方向。咁7月唔加嘅話，咪剩低幾多次咯？係咪9月啊，同埋後邊下半年仲有幾次會議，所以我並不樂觀咯。我對呢個 Bitcoin 而家係唔係好樂觀嘅，所以就建議大家係逢高做空嘅，放量突破67248再考慮止損嘅問題。好，講完啦，下邊嚟講下以太坊啦。以太呢一期咧好撚癲啊！你有冇發現啊？但係依然都係裝 B。我哋可以都係從大嘅結構嚟睇下以太坊嘅走勢咧。從呢個4000幾接近5000嘅位冚落嚟，我都係做緊空嘅。咁但係佢雖然咧呢一期佢有減速嘅下跌嘅，你要 feel 到呢個減速嘅下跌咧，佢下跌係減速嘅，類似一個圓弧底，畫靚啲先。咁至於呢度可唔可以做多呢？其實如果你可以喺1500幾嘅時候做多係有冇問題嘅，但係佢係一個好左側嘅信號，而且你睇佢反彈係好冇力噶嘛，你反彈嘅力度都唔係好夠，雖然佢係猛過呢個 Bitcoin 啦，係嘛？咁但係你猛係歸猛啫，咁如果你話去做呢個以太本身，你話去做多單，你係要走得好撚快先得嘅。因為佢雖然係減速下跌，但係唔說明咩呢？唔說明佢會係行緊一段新嘅多頭趨勢。而我嘅觀點就好簡單，就係熊市，唔好有幻想。你有喺底部抄過呢啲靚位抄過底呢，你就可以去而家就考慮止盈嘅問題啦。點解咁講呢？因為其實你睇下呢啲位，佢咁跌落嚟，呢啲全部壓制得好嚴重嘅。即係話上邊嘅壓力係好重好重嘅，唔係靠咁樣突然間反彈可以掹上去嘅。係啊，所以你睇下呢一條 VWAP 就好靚啦。呢條 VWAP 就係喺呢個2025年嘅11月21號畫嘅一個 VWAP， 佢係一直作為一個好重要嘅阻力喺度阻住佢上漲。而家呢個情況就係一個好經典嘅紅旗，呢個紅旗咁樣反彈上嚟好冇力嘅情況下呢，我哋又可以喺呢個2026年嘅4月16、17號畫一條 VWAP， 佢係對呢條 VWAP 做咗假突破啦。如果今晚佢要行嘅話，我都係會覺得佢同 Bitcoin 有啲似，要做咗假突破，然後再咁樣冚落嚟。係至於呢個1500呢個位呢，係咪底部？我認為都唔係。但係如果你係比較心急嘅話，係可以去配置20個 percent 嘅現貨嘅。一定要係現貨，因為以太坊呢，佢個大名就係世界清算機啊嘛，係咪先？清算機嘅意思即係只要你有槓桿、你有血條嘅話，你都係會被拿嘅，會被打爆嘅。所以你喺呢個1500嘅位置可以去做一個現貨嘅配置冇問題。而我會睇到呢一輪熊市嘅終極嘅底部大概係1000以下
800左右嘅位係性價比好高嘅位置。以太其實呢一期佢行得比 Bitcoin 強係唔係一件好事嚟嘅？說明一個咩邏輯呢？說明就係市場嘅資金唔足以去拉 BTC 咁大嘅盤，而選擇去拉以太呢個盤，明唔明啊？即係話喺一個主跌浪之前，佢係會進行拉升嘅，但係佢錢唔夠嘅情況下，佢會拉盤更細嘅標的。所以今晚就買定離手啦，一直要去睇凌晨2點嘅消息同埋2點半嘅 Watch 嘅講話，就係咁。拜拜。